因為點解要拍個片俾你睇呢？因為佢有啲位就係俾嗰啲即係擺得耐啊，有少少嗰啲氧化痕跡。咁因為畢竟寄去澳門呢，唔係話咁容易退到貨呢，所以我都要俾你望一望。但係其實呢啲你揾啲嘢抹一抹呢，佢都應該可以抹得到乾淨咯。咁同埋個牌呢，即係可能有少少你要捽甩佢咯。跟住拉屎其實問題就不大嘅，拉屎嘅話呢，即係可能有時有啲依啲邊位啊，你見啊，即係有少少嗰個即係運輸嗰方面啊，即係導致到佢有啲甩甩地嗰個跡象。但係其實大體上呢，佢問題不大嘅，都好大啫。即係你攞去沙灘啊，或者去旅行啊，同埋內籠啊係好新咯，即係冇乜點樣用過，即係啲拉鏈正常。中間仲有多一層。咁其實我啱啱講嗰啲就係佢要注意嘅嘢啦，大致上其實冇乜特別嘢嘅，咁樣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你 OK，我俾我嗰個轉數快你過咗數，跟住我就入嗰個順豐寄俾你咯。係啊，thank you你啊！